好，我哋今日信息咧就係衝破失敗，完成神嘅托付。就係咧，失敗唔係我哋即係要活在，唔係要活在失敗之中啊！好多人咧，甚至信耶穌嘅人都覺得，哎呀，好多地方好失敗，好多地方做唔到啊！其實係可以做到嘅，一定可以做到。係速度唔緊要嘅，慢慢嚟唔緊要嘅。總之，我哋靠耶穌係可以得勝，一步一步得勝，而完成神嘅托付，做早神叫我哋做嘅，而進入神最高嘅計劃。呢、这個計劃係可以好高超嘅，有啲人咧行喺神嘅計劃咧，真係好大嘅祝福。如果大家識聽英文或者睇到英文咧，你可以睇 It's supernatural 啦，你真係見到好多神蹟奇事。即係嗰啲人點解會可以同神有咁好嘅關係，有咁多神蹟奇事醫治，或者先知性，或者收到神嘅信息，或者去天堂，或者有經歷過死亡，後來咧神又醫治佢，又祝福佢，就有好大嘅祝福。即係睇到有啲人咧，佢進入係好高嘅神嘅計劃啦，唔係一定有呢啲神蹟奇事奇妙嘅事，而係最緊要咧都係去翻大使命同埋大界命，就係傳福音，同埋咧係活在神嘅愛中，愛神愛人，呢個先係最緊要，因為最終咧都係真能夠行神嘅路咧，就係神所喜悅嘅。嗱，嗰啲好多人咧覺得好難衝破困難，一再錯錯，重複錯誤，成日都錯，成日都做錯，成日都做得唔好，總係做得唔好。即係呢個咧，都係好多人嘅怨聲啊！哎呀，死啦，好難搞啊！點算咧？點算咧？做幾都做唔到喎，咁點算咧？咁樣咁咧，其實有時咧係心態上係失敗者啊！咁我哋一陣間都會逐樣拆解嘅，但係而家咧首先講出嗰個困難先。就係咧成日都嗱呢個杯咧就係代表嗱一個咧就睇到下面有水啦，一個咧就睇到上面冇水喎，就係點解得半杯㗎咁樣？咁咧就即係睇到，淨係睇到，成日睇自己做唔到嘅嘢。咁咧呢個一個失敗者心態。雖然佢有時進步嘅，哎呀，我仲有好多未做到啊，我仲係唔得㗎。即係佢會祈禱親近神，佢話：我祈禱都係唔夠力啊咁。啊，我有想侍奉嘅，不過我侍奉得唔係咁大果效。咁我哋成日睇唔好嘅啫，總係有無限量嘅唔夠好嘅。咁所以呢個就係失敗者嘅心態，就係佢成日都覺得自己唔夠好。咁其實呢樣嘢係一個潛意識嚟嘅，係入咗裡面，因為成日有人話佢唔好，咁但係呢樣嘢係可以衝破嘅，或者以為咧神咧成日揾我哋過錯，呢個完美主義去揾，睇下你有咩嘢，其實咧神佢會知道我哋咩過錯，不過神最有興趣揾就係我哋有為佢做任何嘢，就算一杯涼水神都好歡喜嘅，或者咧俾人影響啦，就係話咧即係周圍嘅人影響，哎呀我好難脱離啲人嘅問題，好唔開心啊！好煩啊！咁呢個就俾人影響啦，或者甚至會放棄嘅心態，哎呀，我唔做到啦，我放棄啦咁樣，咁咧就即係成日都有一種成日覺得自己係失敗嘅狀態。咁咧呢種係心態，呢個就行動啦。有咩行動咧？就係懶惰啦，唔處理生命中有好多問題，即係煩惱啊，唔開心啊，由得佢日日都係咁噶啦。咁多年起身都係煩惱噶啦，咁多年都係成日都喺度，哎呀，好慘啊，又唔開心啊，咁啊，即係啲行動上失敗啦，咁啊，亦都係浪費生命就隨意啦。哎呀，我唔改啦，我改唔到啦。而應做嘅就唔做，唔應該做就做啊，即係好多時做一啲嘢係唔應該嘅。咁嘅時候咧，就喺行動上我哋失敗啦。嗱，失敗嘅心態又點樣養成嘅咧？即係有啲人就係覺得好似好難衝破嘅，因為由細到大咧，可能俾人鬧得多啊，自卑啦。自卑嘅時候就覺得，哎呀。我都係冇用㗎啦，我乜都唔得㗎，人哋得我唔得㗎啦。明明自己做得好，都係話我都係唔夠好㗎啦，都係唔得㗎啦。咁啊呢種嘅嘢入咗心啊，咁啊點掹翻出嚟咧？其實我自己咧都有呢啲咁樣嘅壓力㗎喎。我咧就係即係俾人哋即係批評啊，講啲唔好嘅説話。但我一路話神愛我，神歡喜我，我做任何嘢神中意嘅，一路宣告，一路成日即係譬如就算而家都好喎，大家坐喺度專心聽到，你就話。而家我專心聽到神好開心啊咁，我專心想神改變我，神就好開心啊咁。咁呢個係事實嚟嘅喎。咁我哋就成日養成呢種嘅習慣，就會將裡面嗰啲唔好嘅就清理出嚟。裡面啲嘢清理出嚟咧，個人咧就越嚟越正面，同埋咧呢個失敗心態就會放低嘅啫。我都進步咗好多，即係成日睇我進步嘅地方，或者咧俾人比較咧，你人哋仲高過你啊，咁你仲咁矮仔有咩用啊咁樣？
咁比較就覺得自己永遠都不及人。但係我哋如果比較總有人叻過我哋，不過總有人低過我哋，其實比較係冇意思嘅。反而咧，我哋就話我有嘅都有好多好嘅嘢。你諗下，我哋個個呢度都有眼、眼耳口鼻手腳，我哋都有健康能夠嚟到呢度，我哋感謝神。咁我哋就為到我哋有嘅，我哋能夠祈禱，我哋感謝神；我哋能夠親近神，我哋感謝神；我哋能夠遵從神，我哋感謝神。或者失敗太多啦，哎呀，我都放棄啦，我都唔得噶啦，因為失敗太多啊，所以覺得冇希望啊，做唔到噶啦。咁我哋又記翻，我哋有成功過幾多咧？其實都有好多嘢做得好嘅喎，不過嗰啲又唔記得曬咯喎。起碼好多個呢度應該有小學畢業啦，係嘛？中學畢業啦，或者仲有更高嘅學歷，但係咧總係總係有好多嘢未得。咁但係其實得咗嘅你都好多，你都幫過好多人噶啦。但係我哋好多時就睇嗰啲唔好嘅地方啦。或者人哋控訴最慘咧，就人哋控訴都唔會成日控訴，或者自己成日控訴自己咯。咁同埋咧就一再錯錯重複嘅錯誤，就係話呢個失敗心態成日就會養成咗，我真係唔得㗎啦，我做唔到㗎啦。咁我今日想拆解呢樣嘢，亦都希望大家翻屋企急嗱喺呢堂嘅聚會呢段時間，大家唔會一下子嘣一聲啲拆解曬嘅。不過開始知覺呢樣嘢，翻屋企開始拆解，咁咧就讓我哋真係咧開始成為一個行喺神嘅完美計劃嘅人。好啦，咁咧跟住我哋點樣得勝咧？就是、因為神係有無限嘅力量，神有無限嘅恩典，神係得勝嘅主，佢亦都好想將嘢。將佢嘅禮物分俾人嘅，所以咧，我哋有能力去得勝，因為我哋嘅神係勝過失敗嘅。就算喺失敗之中，嗱，有啲人你可以話係失敗喎，耶穌咁叻，咁又俾人釘十字架，你可以話失敗。但係咧，我哋知道佢係因為咁而得勝，並且拯救好多人。咁啊，好多基督徒明明耶穌話愛佢哋，點解佢哋俾人殺咗啊？但係佢哋亦都係得勝，佢哋嘅見證係永遠存留嘅，係影響呢個世界嘅。即係神嘅德性唔係靠外面嘅，係裡面嘅生命嘅質素。我哋多謝神有個無限量嘅神，我哋一齊讀啊《腓立比書》4:13。我靠著我那加給我力量的，凡事都能做。我乜嘢做得到？凡事都做能做，凡事都做得到嘅。因為點解？神嘅屬性係點啊？神凡事都能，同埋咧神能叫我們凡事得勝，我們不怕失敗，放膽去得勝，就係咧。神乜嘢得？咁有啲人就講笑，咁神可唔可以整一嚿石頭大到佢都拎唔起㗎啦？如果佢嗰嚿石頭佢整到咁大嚿，咁啊即係唔夠能力啦。如果佢整到嚿石頭佢都舉得起，咪即係佢又唔係整到嚿最大嘅石頭。嗱，呢個係一個邏輯性嘅不可能，即係因為佢兩樣都唔得㗎。你整嚿大石到神都舉唔起，咁又唔得啦。或者整嚿石頭神都舉得起嘅，咁又唔得啦。其實上，因為石頭本身喺神嚟講係冇問題嘅，冇一嚿石頭係神。唔能夠舉起，佢呢個係一個邏輯性嘅，即係邏輯性嘅錯誤嘅一個一種反駁啊！神係凡事都能，因為我哋見過，有時你見一啲見證咧，即係上網睇一啲見證係會對我哋好大鼓勵。有啲人係罪犯，有啲係撒旦教啊，有啲係撒旦教嘅祭司啊，喺網上都有見證啊。佢係撒旦教嘅祭司，但係佢後來醒悟。中文嚟講咧，普通話咧，你可以國語咧就去聽呢個 Good TV GOOD Good TV， 咁你上網咧就揾就喺YouTube 嗰度咧，你揾到一個咧，佢就會去好多個噶啦。咁佢咧就有好多不同嘅見證嘅。咁我發覺咧呢、這個 Good TV 嘅見證咧，同埋香港嗰啲得救見證咧好唔同嘅，因為佢有好多咧比較神蹟性嘅。佢又講到有啲廟祝咧喺個廟裏面咧點樣做乩童啊？乩童咧就係、是。即係招鬼上身嗰啲啊，扶機嗰啲人咧，佢會邪靈上身嘅。咁佢講到佢點樣邪靈上身之後咧，又點樣發脾氣，點樣失控啊，家庭點樣破壞啊，然後跟住佢去到教堂，哇，感受到好大嘅平安喜樂。咁啊，跟住咧，佢就想離開嗰、那個即係嗰個廟啦。咁佢就同第二個人講，佢話咧：我而家我唔想再做呢個乩童啦。即係佢都唔係細個啦，不過即係都係叫乩童。我而家信咗耶穌啦。咁嗰人話。咁即係佢想去頂替佢，不過佢話我都想睇下你去做乜嘢，咁佢帶埋佢咧，點樣知嗰個又咪又信曬耶穌啊？即係咧好奇妙嘅，即係呢啲見證係有好多好多好奇妙嘅見證，即係俾我哋睇到神做工係好奇妙。咁我哋就唔好覺得不可能，亦都有啲人咧係好嚴重嘅病，神去醫治嘅。
咁所以你日都話神可以醫治，神能夠醫治我，人輕鬆都，你第一輕鬆咧，個人已經好咗好多噶咯，個人咧已經健康好多，有力量好多，咁你跟住咧就越嚟越更容易經歷到啊醫治嘅。咁咧神能夠咧，唔係淨係佢能夠，佢叫我哋凡事得勝喎，即係佢將嗰種能力傳俾我哋，幫我哋，呢個就係神嘅特色啊！佢唔係淨係中文有句説話。教咗徒弟就咩啊？冇師傅啊，神怕嘅。不過的而且確佢教極，我哋都唔去到佢神嗰個位嘅，即係去唔到。不過佢係好樂意教，佢乜嘢秘訣都樂意教。你只要肯親近佢，越係睇到佢嘅愛咧，你就越大嘅改變。咁我感謝神啦。喺肯亞有個傳道人叫 Washington， 咁佢咧就學咗我啲教導咧，佢就真係傳落。佢話啲人咧就好中意佢講到神嘅愛啊，講到喜樂啊。咁我都係好想，因為最緊要都係我哋能夠唔係淨係我去做嘅，而喺當地興起人去做咧，呢個係最緊要嘅。咁咧就所以，於是我哋嘅回應咧，我唔怕失敗，我失敗過都唔怕。我就算呢件事明明失敗緊，但係我都去衝破。我有的咁多改善，我已經係改善緊啦。我放膽去得勝，放膽去做好。咁我感謝神啊，俾我打波啊，即係由細嗰陣時打波開始啦。打波係一種其實係一種好嘅運動。亦都咧係叫人有一種得勝嘅心，不過有啲人就驕傲個頭，變咗仲有好勝心啊嚇。咁咧，但係咧，佢的而且確打波係會有一種，即係你爭取啊，幾困難都好，我爭取。好多人打波打得叻係點樣咧？人哋明明殺佢咯，嗰球波打到橫到不得了，佢衝到出去出邊，咁啊應該輸噶啦。點樣知佢打翻轉頭嗰球波咧個角度咧，嗰個人擋唔翻嘅。但可能那個人又擋得翻啦，又打一個好斜嘅角度，跟住佢又跑到嗰度好斜嘅角度，又打翻轉頭，係咁樣打嚟打去。有啲咧，你睇到哇，乜咁勁嘅？由呢個牆右邊打到左邊。我試過去深圳嗰度咧，就去試下學下乒乓波，有啲人教乒乓波，有啲人同我一齊去。咁咧就嗰、那個教練佢話，佢教完一輪之後，佢話不如試下嗱咁樣嗱，你由呢我打球去右邊，打球左邊，你就跑去右邊，跑去左邊，即係你。練呢個彈跳啊！哇！我跳咗幾下，哇！好攰啊！呢個唔練呢個，我唔哇！我睇嗰啲比賽，佢啲人唔係個乒乓台喎，係個網球場喎。由呢邊跑去嗰邊，已經唔係跑去側邊啦，跑到出曬一個個球波打到斜曬出去，佢跑到出邊，跟住跑翻轉頭喎，因為又跑上，因為跑落。佢哋真係要好強嘅韌力啊！咁咧我就冇啦，我邊度有呢咁嘅堅韌力啊？但係你就係、是、你做到幾多少，我盡力去做係唔怕嘅，係可以做得到嘅。所以靠咗啦，加給我力量嘅，凡事都能做。同埋呢個經文，我哋先所讀過經文啊，臨後四章七節，我們有這寶貝，一齊讀啊，放在瓦器裏，要顯明這莫大的能力是出於神，不是出於我。就要顯明呢個莫大好大好大嘅能力，係超乎我哋所想所求嘅。其實聖經話咗嘅。信嘅人必有神蹟隨咗我哋。其中有兩個神蹟咧，就唔係常見嘅，就譬如咧手能拿蛇，若喝了什麼毒物也必不受害。如果你睇啟示錄咧，講到末後嘅時候咧，有啲水咧變曬血喎，啲人會飲咗會死喎。我喺度諗啊，神俾我意念喎，喺嗰陣時咧，人啊個個飲咗死，我哋就祈禱啊神啊，求你用神蹟奇事，啲人啊飲咗死，但係我哋咧信靠耶穌咧飲咗咧可以唔死嘅。即係佢哋又冇水飲，我哋有水飲。神可以做咁嘅事喎，即係莫大嘅能力，即係乜嘢都得嘅。因為神就有至大嘅能力，如果佢嘅恩典同埋能力能夠停留喺身上，就係呢個寶貝放喺瓦器，停留喺佢裏面啊。咁我都真係好感謝神嘅，即係譬如啊祈禱嘅時候，時時都見到人經歷聖靈啦。今朝去到宣教，亦都見到啲人經歷聖靈，經歷啊醫治啊安慰。有個初信主嘅，佢都覺得好輕省，覺得好好。咁咧，亦都有啲咧係佢本身佢話啊，我都經歷唔到聖靈，咁我話你出嚟啦，你放心啦。咁啊，真係哇，真係好輕省，好好啊！即係對於神嘅心態就改變啦。神可以使用我哋有呢個好大嘅能力去祝福人嘅。咁亦都咧喺 Washington 咧，佢去咗坦桑尼亞啊，我哋有時支持佢去第二個地方去宣教。咁佢咧就去坦桑尼亞，佢影咗影片俾我睇，佢講到佢哋趕邪靈嘅情況俾我睇。咁咧，即係神都其實神嘅能力係賜俾我哋嘅，佢可以停留喺我哋身上，所以我哋又點咧讓神嘅大能做工啦？神可以得嘅，無論我哋嘅困難乜嘢，嗱有啲人嘅困難憂鬱，你話嗰啲憂鬱嗰啲，即係唔係好見得光㗎，即係
唉，好慘嘅，好辛苦嘅。但係你就話，你就點樣每一日就我可以開心啲嘅？耶穌係幫緊我嘅，咦，我又平安啲咯喎！一路聽詩歌，一路讚美神，哈利路亞，感謝耶穌。咦，平安咗喎，感謝神，我今日有進步，我今日進步一啲，聽日又進步更多。咁嘅時候咧，就一步一步可以進步嘅。總之，我哋就深信靠住耶穌一定得。而有困難嘅時候，我哋就唔去諗嗰個困難，我哋諗點處理，諗咗點處理，我就去做，但係就唔停留喺嗰個困難嘅裏面。同埋神已經俾我哋權柄喎，路加福音十章十九節，我已經給你們權柄，可以踐踏蛇和蝎子，有勝過仇敵一切嘅能力，斷沒有什麼能害你們，能夠踐踏蛇和蝎子，能夠吩咐邪靈去走。大家如果你試過趕邪靈咧，你就會即係信心會大好多啊！咁我試過宣教咧，真係咧食飯有啊，又有人邪靈啊，又祈禱又有啦。啊！一路祈禱嗰時候，有啲人都唔係按手嘅，就喺個聚會成扎人之中，咁忽然間有人嗌得好緊要，即係神嘅工作，神即係神真係嚟到人嘅身上，將邪靈趕出嚟。咁我哋同佢祈禱咧，有啲真係好辛苦辛苦，但係咧祈下禱就越嚟越鬆啦。即係神已經賜俾我呢個權柄，同埋魔鬼好多時用咩方法咧？未必用呢啲咁嘅邪靈嘅方法喎，而係用煩惱啊、失望啊、絕望啊、冇力量啊。負面啊！呢啲嘅方法，魔鬼最多用呢啲嘅。魔鬼用邪靈咧，唔係個個人都有邪靈嘅。而魔鬼最多用咧，就係啲煩惱啊、苦惱啊、勞嘈啊、激氣啊、唔開心啊呢啲嘅。咁你但係我有權柄，我可以靠耶穌嚟感謝耶穌。哈利路亞，哈利路亞，多謝耶穌，多謝耶穌。當你有多謝耶穌，又可以諗到神嘅恩典喺度笑啊！哈哈哈！感謝耶穌，你開心啲，感謝神，我已經開心啲啦。咁我繼續開心咪可以咯。咁每日咁繼續落去。以前我有懼怕，真係可以將佢勝過，即係我唔使驚啊，唔使驚。嗰啲人其實都已經唔喺度，神都喜悅我做嘅嘢，神喜悅我做嘅嘢。我一路咁樣宣告神喜悅我做嘅嘢，多謝天父，神中意嘅，神中意嘅。咁一路咁樣祈禱咧，個人就輕鬆啦。我一齊讀下神嘅屬性：耶穌勝過魔鬼，主將權柄賜給我們，無人能害我們。我們活在神的大能中。就是耶穌已經勝過魔鬼，已經踐踏蛇和蝎子，所以我們根本在神的裡面，我們親近神，我們就遵從神處理生命所有問題，我們就能夠吩咐邪靈離開，也都我們將人拯救就已經是勝過魔鬼的。而耶穌勝過魔鬼，祂也將這個權柄給我，所以沒有人能夠害我，沒有邪靈能夠害我。有些人很害怕，經常都說，即是在聖靈圈子有些人都經常害怕，哎呀我又攻擊了。其實這個觀念呢，我不知道為什麼會這麼流行的，經常都攻擊，就是覺得自己很慘很輸的。我們因為經常有得勝嘛，邪靈攻擊有什麼所謂，有什麼害怕，我祈禱就不用害怕。但很多人就將什麼呢？病啦、發燒啦、追不到車啦、跌了錢啦，什麼都被人罵啦，全部都是魔鬼攻擊。其實不是一定的，有時只是這個世界上就有不公平的事發生，不用一定是想到是魔鬼的，而是說不要緊啦，跌了錢就跌了錢，病就怎樣，就休息一下就好翻，休息一下的時候可以親近神。這樣看就病都不是一件什麼大不了的事來的，是不是？病是不是很大不了呢？其實有時我有病我都照樣回來的，可能你都不是很覺得我有病，但是這個就是我們可以不用這麼大件事的。譬如有時睡得少，因為昨晚時間很短，所以我昨晚是睡得少的，但你見我又不是眼瞓咁樣啊！即係點解咧？我當我相信神可以俾我啲力量，我就唔去驚，唔去諗，咁我咧就有力量。但我上咗車咧，我就喺度瞌一陣咧，我又感謝神喎，好快釋放啲眼瞓喎。我一瞌埋眼一陣咧，就即刻打喊路打一輪咧，就鬆咗噶咯。咁呢個係神俾我一個禮物，其實好多人都有嘅。打喊路係釋放一啲眼瞓。咁咧，神就俾呢個權柄我哋，所以我哋唔使驚啦。咁而我哋可以活在神嘅大能，即係日日我哋都係活在神嘅大能同埋神蹟裏面，日日都係活在神嘅強烈嘅同在裏面。嗱，好多基督徒就覺得，哎呀，牧師你就得，我唔得嘅。你參與就得噶啦，你參與你見到，我哋有服侍禱告，你嚟睇先，你睇下睇下，你慢慢你就會話知道啊，我都得嘅。好啦，嗱，有一點好重要，因為有啲人就話係啦，耶穌得勝，不過我哋好慘喎咁。咁呢一句説話咩咧？喺神眼中嘅德性未必係俾人睇重㗎，未必人睇重㗎。呢個係邊個咧？就係彼得。
即係呢個畫出嚟啦。當然係彼得就話：我唔配好似耶穌咁釘十字架。咁佢就話：我要倒轉，即係等，即係我唔係耶穌嘅方式，我唔係耶穌。咁所以佢嘅受嘅苦咧，即係同耶穌係唔同。咁有啲人就會咁話喎：咁佢受嘅苦唔細過耶穌，咁點解佢點解要耶穌靠耶穌救我哋咧？因為我哋都有罪啦，我哋受幾多苦都唔能夠填補我哋嘅罪。是唯有耶穌，他是無罪的，所以他能夠救我們，不是耶穌受的苦大所以救我們，是耶穌受的苦當然是大，因為他跟天父分離，他受咒詛，所有罪在他身上，但不是因為他受的懲罰大，而因為他無罪而能夠承擔所有的罪，所以我們能夠得到拯救。好了，這個剛剛我們讀過經文，跟著讀到下面你就看到這麼多困難，我們一起再讀一下。我們有這寶貝放在瓦器裏，要顯明這莫大的能力是出於神，不是出於我們。我們四面受敵，卻不被困住；心裏作難，卻不致失望；遭逼迫，卻不被丟棄；打倒了，卻不致死亡。身上常帶著耶穌的死，使耶穌的生也顯明在我們身上。他有這個寶貝放在瓦器裏面，有神的同在，神的同在在他身上，於是有很大的能力。這件事不是出於他，是出於神的，但是他都會四面受敵，他都會被人攻擊，被人嚟讥笑，被人嚟打，被人嚟追，但係唔緊要，因為神咧係會保守，同埋神有計劃。呢樣嘢係我哋需要相信嘅，就係話，就算有一日我被人捉咗，神都知道曬噶。佢知道曬，但係有個計劃，神要點樣使用我哋，我哋唔使去諗，唔使去計劃。所以耶穌話：到時你唔使諗住講乜嘢，到時聖靈會教你講咩説話。喺嗰時候，我哋就只係話。神已經知道你有計劃，譬如現在也好，現在你被人蝦，被人笑，被人迫害，被人說一些無告的說話，我們就說神啊，你知道了，你知道了，總之我信靠你，不是堅忍，不是谷住來忍，而是說不要緊的，魔鬼很小，那些人的說話很小，他的能力不大，我信靠神，神會保守我們，沒有人能夠真正害我們，這樣的時候呢四面受敵，有些人就覺得很慘了，如果被家人又說，被同事又說，周圍的人好像都不喜歡，或者甚至有時有些基督徒會不喜歡，基督徒不喜歡都有兩種，一種是真的他是有原因，有原因他不喜歡他都是錯的，就算我們錯，他不喜歡我們都是錯的，而有些是無緣無故不應該不喜歡我們，這個都是基督徒都可以是錯的，就算受基督徒的逼迫，不是代表我們一定是錯，也不需要覺得我很慘的，神一定會保守祝福的，我只要我堅信耶穌，但有些人他不堅信耶穌，他就會在這些困難中，哎呀，我想死，我試過有傳道人跟我說，我覺得神都不祝福我的，他真的跟我這樣說，我侍奉又不蒙福，我家人又不蒙福，我很多問題，其實每一個問題都有個根源的，為什麼他會這樣，為什麼他侍奉不蒙福呢，是都有原因的，在他生命裡面，因為他未曾有從神而來的能力，於是就有很多問題出來，其實找回那個問題的時候，我們就可以處理到，就不會說成日活在一種失敗的裡面，求主幫助我們靠著耶穌，譬如你有什麼面對困難，我現在又不開心，我可以靠著耶穌，我讚美神，開心一點的，我就繼續倚靠神，繼續信靠神，繼續有喜樂，四面受敵，我不被困住，心裡作難，這個即是說到是不明白為什麼會這樣的呢，為什麼會這樣，但我不會失望，我不明白為什麼這個人會變成這樣的，為什麼這個人明明信耶穌會離開神呢，為什麼全人都會犯錯呢，不要緊，我不明白，但我不至於失望，被人逼迫卻不被丟棄，不會被神丟棄的，打倒了卻不致死亡，就算死我又不怕，因為我會上天堂的，身上常帶著耶穌的死，使耶穌的生也顯現在我身上，雖然為主受苦，但我是仍然得勝的，我一起讀一讀神的屬性，神大能在我們裡面，神知我們受逼迫，神賜能力和賞賜，我們不怕人的逼迫。其實這個神的屬性，這個發揚神屬性查經法，讀查經法和講道法，最主要就是說幫我們在什麼經文都看到神的恩典，神會將個寶貝放在裡面，即是說神是有很多寶貝，是不是？神有很多的能力，然後祂將這個寶貝賜給我們，祂喜歡賜給我們，祂有這個能力，他又放在我裡面，然後我們受逼迫呢，他又知道，他又會賞賜，他會加力量，會更加經歷，其實我很相信在逼迫的時候受的
苦係大咧，但係嗰個經歷更加大，更加靈性長進嘅。所以我哋唔使怕人嘅逼迫，即係睇到咩經文，我哋就睇到神背後嘅屬性。睇到聖經叫我哋做乜，我就神有呢樣嘢，神叫我哋即係深信呢個能力，神就有呢個能力，神就好想將呢個能力俾我哋，佢亦都有呢個寶貝賜俾我哋嘅。呢度講到保羅話佢自己好似俾人睇係人渣喎，佢用呢個渣子啊。哥林多前書4:13，被人毀謗，我們就善勸，直到如今人還把我們看作世界上的污穢，萬物中的渣子。这个有些人读左右，其实那个字呢，查字典是渣子的。那呢，这个呢就是初期教会那些，就是那些逼迫基督徒，将他放在这个斗兽场那里呢，找些狮子 去斗他们。那这个呢就其实好像很惨，是万物中的渣子，即是他们来说是人渣，是你们呢是要受罚的。但是怎么知道那时呢，反而基督教呢是更加兴旺的。这个东西呢，我拆了个电，可能会自动因为是拆了它，因为它里面有些水在那里。 OK， 他说被人毁谤，我们就善劝，即是人家毁谤保罗，他就劝他，直到如今，但啲人仍然將佢睇為世界上嘅污穢同埋萬物中嘅渣子，即係冇用嘅。咁神嘅屬性係咩咧？一齊讀下，神提升我們，神賞賜為主受逼迫的人，我們不怕人，也不怕逼迫。用咗個怕字啊。咁咧就係神一提升我哋，我係好即係好高層次，我係屬於神嘅。雖然被人哋逼迫毀謗，但我哋仍善勸我哋。雖然被人睇低，但神係會紀念嘅。所以神提升我哋咧，又為主受逼迫咧，係神喜悅嘅。神係會有更大嘅賞賜同埋祝福嘅。所以我哋唔怕人，亦都唔怕逼迫。即係有咩事發生嘅時候，我哋都唔怕。有啲咩，譬如話有啲我哋中間有啲人有煩惱嘅、唔開心嘅，我哋唔怕。我總之我改善。我靠住耶穌有呢個能力，我改善就得。但係呢個世界上嘅人係唔係咁有盼望嘅？喺呢個世界上嘅人，有啲係淨係依靠藥物啦，淨係依靠某啲嘅方法啦。咁嘅時候咧，佢成日覺得哎呀出唔到啊，出唔到啊，出唔到，就越嚟越灰心。但係靠住耶穌係可以一步一步得勝嘅。你都話嚇、我有改善，我感謝神，我有更加大嘅喜樂。嗱呢度經文咧，我就講到咧。可以受基督徒的無理的逼迫的，在這裡講到這個高耶穌這個女人，她也受人逼迫的。馬可福音4:3一起讀下，耶穌在伯大尼長大麻風的西門家裡坐席的時候，有一個女人拿著一玉瓶至貴的真拿達香膏來，打破玉瓶，把膏澆在耶穌身上。有幾個人心中很不喜悅，說何用這樣枉費香膏呢？這香膏可以賣30多兩銀子周濟窮人。他們就向那女人生氣。這個女人呢真的很特別，因為她用了很多錢，這個是至貴的真拿達香膏，是很貴。現在的香水就都有貴的，不過貴極都不會，你不用找整份人工去買的，不過即現在的香水都可以很貴，但是可以、大量生產。但係嗰陣時唔係咁樣啊，係好困難先製造出嚟，所以佢哋嗰啲真拿達香膏係好貴。呢、這個女人咧，即係佢儲咗好耐嘅錢先能夠有呢個錢咧，去買到呢個香膏。佢就打破呢個玉瓶嚟到高喺耶穌嘅頭上，咁應該啲人就讚賞佢啦。哇！你咁愛耶穌啊咁啊！但係好多時咧，即係聖經又講到猶大啊，但係咧呢度咧係幾個人喎，唔係淨係猶大一個喎，有幾個人心中好唔中意喎。好唔中意，點解你咁嘥錢啊？可以賣好多錢喎、啊，咁啊佢仲要佢仲向女人做乜嘢啊？發脾氣喎、啊，喺度嬲佢喎，掘住佢喎，咁啊做咩要咁樣樣啊？可能亦都有啲妒忌都未定喎、啊。即係呢個女人做一件好嘅事，如果耶穌冇講説話，呢、這個女人就哎呀好慘，哎呀我買一樽咁即係儲咗咁耐錢買呢樽香膏，膏喺耶穌身上。我咧就神感動我咁樣做，哇！俾人鬧完做發脾氣，咁我走嗱。如果耶穌今日我哋有時耶穌未必同我哋做完腸喎，當時就有嘅喎。
當時冇，但我哋就係當時有，而家有時冇。但我哋知道耶穌都會同我哋講説話嘅，咁我哋就唔使驚嘅。即係基督徒都有時傷害人，咁呢個咧佢就受咗啲基督徒嘅傷害。嗱呢個神嘅屬性，嗱你睇呢個經文咧，好似咁唔好嘅嘢，點睇到神嘅屬性咧？一齊讀啊！神的國是戶外的，神愛我們，又感動那女人去愛他。我們應回應神的愛，真係天國係咁嘅，天父又愛我哋，佢又想我哋愛佢。咁嘅時候咧，呢個天家咧就會好美滿嘅，即係去到天堂咧，神望到我哋咧，哇！佢啲愛又湧過嚟啊！我哋望到神，哇！神你真係好啦！我哋望到弟兄姊妹，啊！你真係好啦！啊！感謝神啊，有你啊！咁個個咧都好愛對方嘅，係咪好美麗啊？但係呢個世界咧就，哎呀，好多人又啊乜佢咁衰啊，佢咁衰，我自己又衰啊！唉，連神都唔幫我嘅，咁嗱，埋怨人又埋怨神又埋怨自己喎。但係天國唔係咁啊，天國就係想個個人都係互相相愛，係好靚嘅。所以我哋而家嘅呢個世界同神嘅世界爭好遠嘅，因為神嘅世界係好充滿愛，我哋呢個世界好多唔開心嘅嘢，好多煩惱嘅。咁咧，神係感動呢個女人喎，神愛我哋又感動人去愛佢，因為咁樣嘅時候咧就有一個好一個彼此相愛關係，所以我哋應該回應神嘅愛。嗱，當然喺呢個經文睇到好多神嘅屬性嘅，譬如係神做香膏啊，神喺呢啲花度放咗好多香氣啊，神喺人身上都放咗香氣嘅，啲 B B 有香氣嘅，咁你話我大個冇香氣，如果你沖乾淨涼咧，即係冇污糟咧，都有香氣，人都有人嘅香氣嘅，咁咧你就當然好多時候聞到啊，即係你聞到唔係香氣，但係咧當人係清新嘅時候係感謝神喎。神咧做呢個世界係我哋五官都可以享受喎，食嘢都有香味㗎，係咪啊？感謝神我可以享受，飯都有香味㗎，係咪啊？肉有香味㗎，其實咧你聞到小朋友啲頭髮唔係污糟嗰陣時咧，都有啲香味，或者大人都係喎，即係都係咧神做呢個世界係好嘅。咁人咧就去神又俾人智慧喎，係識得做呢啲真拿達嘅香膏，然後就感動呢個女人，呢個女人就覺得。好想，其實佢即係佢唔係有錢嘅女人嚟嘅，但係佢好想去做一樣嘢喺耶穌嘅身上，亦都係神感動佢為耶穌安葬預備。因為耶穌雖然被釘十字架，但係身上仲係帶住啲香膏味喎。一路喺受逼迫俾人鞭打嘅時候咧，釘十字架都係一種香味喺佢周圍嘅。佢就為耶穌安葬而預備嘅。咁咧就即係神會感動人，呢個係神嘅屬性啊。如果講到下面咧，神嗰個公義啊。神咧係唔中意啲人咁樣樣嘅，神係會報應嘅。不過神會感動人悔改，雖然好多人都會向人發脾氣，就算基督徒都向人發脾氣，但係神會感動我哋悔改。好多基督徒初信嗰陣時候或者某個時段都會向人發脾氣，慢慢咧神就改變佢更加柔和謙卑喎。但耶穌為佢講説話，我哋一齊讀啊！耶穌說：由他吧，為什麼難為他呢？他在我身上做的是一件美事。第八節，他所做的是盡他所能的。他是為我安葬的事，把香膏預先高挑在我頭上身上。我實在告訴你，普天之下，無論在什麼地方傳這福音，也要述説這女人所做的，以為紀念。咁咧，耶穌稱讚佢喎。咁啊，耶穌稱讚佢，我哋又諗到啊，我哋真心做一樣好嘢，神都會真心稱讚我哋喎。佢係佢喺我身上做一件美事。其實亦都話俾我哋聽，我哋侍奉唔係淨係幫人嘅，亦都係做在耶穌身上或者榮耀耶穌，已經係一件美事。我哋話俾人聽神幾好，我哋一路全心讚美神、愛神，都係呢件係一個侍奉嚟嘅。咁咧就係成日都睇到哇，神真係做好多，即係神係美好嘅。咁我哋就榮耀神。咁我哋做咧就係美事咯，即係你全心讚美神就係一件美事啦。因為佢係盡他所能。耶穌睇到喎，即係耶穌知道你有幾盡力。佢睇到呢個女人係盡力嘅，因為佢買呢個香膏係好貴嘅。佢係為我安葬嘅事，把香膏預先挑在我頭身上。對呢個女人係咪真係知道啊？耶穌要釘十字架，所以為佢預備，因為聖靈感動佢，神感動佢，你要去高抹咧。即係呢樣嘢我哋唔知道。咁咧，但係一定係聖靈感動佢嘅去做呢樣嘢。咁即係原來神咧就會感動人喺適當嘅時候做適當嘅嘢。所以我越聽神嘅話，我哋就越能夠做出神叫我哋做嘅事啦。而喺呢度好特別喎，佢真係咧
我哋雖然有很多人做過好的事，但這裡耶穌是特別地稱讚，他說普天之下無論在什麼地方傳者福音都要述說這個女人所做的以為紀念。其他人其實聖經有講都是紀念的，即譬如彼得做的事、約翰做的事、保羅做的事都是紀念的，但這裡是很特別地提到這個女人，就是她所做的事原來即我們做在耶穌的身上是很特別的，即有一樣東西你真的榮耀耶穌，人家看到就說、耶穌真的好了，在你身上會改變，那這件事神是很喜悅的，神是會紀念的，是永遠蒙福的。那的時候我們就會侍奉都有動力，但是就不要變成驕傲，你說我現在榮耀神講出神的美事，那神就會歡喜的。好了，一起讀一讀下面，主欣賞那女人的愛，主紀念她的愛，也叫人紀念她的愛，我們不要怕人發怒，就是主欣賞這個女人的愛，主又紀念她的愛，也都叫人紀念，全世界都紀念她，我們不要怕人的發怒，有人罵都不要緊。這個女人如果沒有耶穌講這句話，可能她回家就不開心，但她後來聽到耶穌這句話，全世界全福音都講你的事，哇，她真的覺得我有什麼那麼特別啊，她真的會覺得是不是我真的配得呢？其實她也需要時間收這個訊息的，你那個女人是不是立刻由那時候開始，哇，從此以後全福音都會講埋我呢件事啦，哎呀，真係感謝神啦，真係好特別啦。佢會唔會即刻收曬呢個信息咧？可能佢都未必嘅喎，佢可能佢都要時間吸收嘅喎，即係佢可能都會有啲自卑嘅喎。咁我真係鼓勵大家，真係受落呢句説話，因為耶穌呢句説話其實唔係淨係同佢講嘅，凡係真心愛耶穌嘅人，耶穌都會咁話。真係咧，全世界人都會紀念我哋所做嘅事。咁嗱，我哋再睇睇經文嚟到去睇神嗰種屬性。就是他會感動人做美事，神又做美事，神是做親嘢都是美事，都是美好的，他又感動人做美事，他又賜給人能力，他又會激勵人去投入去做，譬如好像約大衛為神所預備的聖殿的材料是極多極多，是多到 超乎任何現在任何世上的富翁有的錢的，即是那個數目呢是非常非常大的，他真的盡他的能力，就是神能夠感動人這樣做，同埋咧神，即係神又感動人咧，為到耶穌而做，好多人為耶穌而死嘅，好多人為耶穌去傳揚福音，去到好困難嘅地方，都係神嗰種呢種嘅美善啦。就係神呢種美善，佢又感動人行呢個美善。好啦，咁我哋點樣去完成神嘅托付咧？點樣進入呢個最高嘅計劃咧？第一，我哋今日講到失敗，就係從失敗中學習。我哋諗下，我哋咩失敗咧？在個失敗有冇學到嘢咧？譬如有些人啊，我個失敗就是低沉。在咁多年低沉，有冇學到一啲嘢？原來我想不好嘢就會低沉，原來我想神嘅就會開心。你學到一樣嘢咁就已經好噶咯。咁你學到呢樣嘢應用就得噶咯。原來學到唔好食垃圾，食多啲神嘅恩典，咁就學到同人相處。我自己都試過不同嘅時候，衝口而出講啲説話係唔應該講嘅。有一次有個女人揸車。他的手真的很是超級斯文的，我很直覺我就說你真的、就是、我不記得那個字眼是怎樣，大約你駕車都是整個女人的樣子，但這句話肯定他不喜歡，但是當時為什麼說呢？衝口而出，但這件事對我來說是一個學習，我就以後記得不要說一些東西沒有意思，又不能夠建立人，說完又沒有益處，為什麼要說呢？咁啊，提醒我自己啦，講咩都三思而後先後言啊，先去講啊。咁有時我感謝神啦 ，Shirley， 我太太咧就會有時提我啊，你就先講句説話，即係寫呢個信息。咁咧我就會話啊，好啦，感謝神，我就由呢個失敗學習啦，我就學習下一次點樣樣啦。咁佢有時提我準時咯，咁我神啊幫助我準時啦，計算時間更加好啦，佢計算時間好好犀利噶。他會揸車去到邊度，佢知道翻嚟咧三個字翻到噶啦。佢邊佢好貴計掛，佢即係佢記住啊。於是佢下一次佢計算嘅時候，你出門口你係唔止兩個字嘅，你係需要多過兩個字嘅。我知道咧，咁呢個學習啦，咁希望大家咧都由我哋嘅失敗學習。我哋有軟弱嘅，點解軟弱呢？因為我成日諗埋啲唔好嘅嘢，成日都俾人影響，啊，成日都計較我自己做得唔好。咁我哋就由嗰陣時學習咯。
從失敗和成功中學習。保羅都講到他自己有軟有困難，他又不是這裡不是說他軟弱，因為他困難之中他學習。腓立比書四章十二節，我知道怎樣主卑賤，也知道怎樣主豐富，或飽足或飢餓，或有餘或缺乏，隨時隨在我都得了秘訣。即是任何事情我都得到秘訣。主卑賤，我學到秘訣，卑賤之中怎樣謙卑，怎樣在困難之中信靠神。我想我們中間都有很多人小的時候是窮一點的，窮一點的時候可能吃東西很少，那個時候又不覺得很辛苦。不過如果有錢了之後跟著窮回就難一點了。以前小時候洗澡，我小時候洗澡很長時間，冬天都是用凍水洗的，那時候又頂得順的，現在來說就比較困難了。那時候洗澡的地方很逼的，現在去到逼的地方洗澡覺得很辛苦的，即但是我們學習就算去回困難，譬如我去到非洲去那些洗手間，有乾淨的，有污糟的，有很多昆蟲的，有些比較作得個原來作得好深好深個廁所咧，就會少啲昆蟲，同埋佢閂到門啦。有啲就喺非洲好多廁所係冇得縮門嘅，呢樣嘢真係好搞笑嘅。其實個縮好平嘅，但係佢哋都唔會去整嘅，即係咧啲門咧係咁啊，你閂到而喺度開翻嘅。你如果想有私隱咧，你要拉住道門嘅，即係呢咁嘅情況。同埋咧，仲有周圍都有昆蟲啊，有蚊啊，咁咧仲要。仲要踎低點樣起翻身啊？咁樣即係都係即係儲備戰啊！咁啊，同埋食嗰啲嘢都係唔係好食嘅。但係咧，我哋學習喺困難嘅時候，我哋學習感謝神，我有豐富嘅時候，我有舒服嘅時候。咁我翻到嚟香港，感謝神，哇！個地下係滑嘅，啊點解地下滑係舒服咧？嗰度啲地下係泥啊嘛。污糟邋遢，啲鞋全部污糟曬，乜嘢都污糟曬噶嘛。咁行啲地方咧，即係總之咧，咩嘢都係周圍都係啲車咧，係鈴鈴鈴鈴咁樣行路嘅，即係唔係容易嘅，比大陸差好多啊！真係噶，係等得好緊要，有時行好長嘅路都係等得好緊要嘅。亦都知道點樣處豐富，喺豐富嘅時候感謝神，食得好嘅時嗱，大家我相信食過好嘢啊，食過好嘢嘅時就啪聲又食咗咯。但是你可以得振啲，多謝天父，你真的很有神啊！你很有恩賜能力啊，很有智慧，做到咁好食嘅嘢，點解咁多款嘅咧？咁感謝神喎、啊，或者係飽足或者飢餓，就算餓嘅時候，餓到肚都凹曬，餓到軟曬，神啊，感謝神，有飽足嘅時候，就算餓嘅時候，依靠神又會神又俾力量啦。以前我禁食唔到，因為我有低血糖啊嘛，我細個嗰時咧。如果我食早餐食一遲咧，我會暈嘅。我試過講到咧，哇，差唔多想暈。響嗰陣時，個教堂後面有道門，走落下低個樓梯，走落下低，即刻走去廚房炒嘢食，食完走翻上嚟。即係我一餓嗰時咧，我唔係好似普通人，普通人餓咧就個肚唔舒服啊。我餓咧係個成個人暈啊。咁咧就飢餓，但係咧神咧感謝神，而家好咗，即係好咗啲。但係有時一餓咧都即刻頂唔順，要快啲食嘅。即係我哋學習喺飢餓喺有餘嘅時候，咩時候失敗成功嘅時候，我哋都學習成功嘅時候感謝神。有呢件事我成功到喎，多謝天父，即係乜嘢都歸榮耀俾神。多謝天父教導我。有失敗嘅時候，神啊，由呢個經驗學習，即係永遠都唔好話，哎呀，我失敗，永遠都係失敗嘅。好啦，嗱，我而家試下拆解翻。譬如細個成日俾人鬧，嗰成日哎呀冇用啊，人哋話我蠢啊。啊！我好自卑啊咁，咁啊點樣拆解咧？隻隻人喺度話：係啊，我以前出身好自卑，但係咧神而家俾我提升我啦，神咧醫我啦，我多謝耶穌，感謝天父，哈利路亞，多謝耶穌，即刻咧覺得平安輕鬆啲喎，又喺度宣告我做咩嘢為神做，神都歡喜嘅，感謝耶穌，我做咩嘢神都歡喜嘅，神咧而家好歡喜我做嘅嘢。呢、这個互動嘅禱告同埋互動嘅行動啊，即係互動嘅禱告就係我讚美神，神就歡喜喎。嗱，聖經講噶嘛，因為呢個唔係驕傲，係真係聖經咁講。我侍奉神一杯涼水，神都紀念，呢個真噶嘛。我真心做，神都紀念。於是咧，我唔使自卑啦，我而家可以開心啲啦。但係唔係即刻走喎嗰啲自卑感，要繼續日日咁做。我係好寶貴噶，哇，好重要噶。嗱，你可以想像自己個 picture 啦，想像啦，嗱，譬如呢個係你啦。咁神就嚟到你身上，我好睇重你噶，好想提升你，好重要噶，我有計劃喺你身上噶，我會加力量俾你，我會陪住你嘅，即係你可以咁樣想像神而家同你咁講啦，你試下而家咁講，
而家神同我講啊，好歡喜我咁留心聽到噶，我都想脱離失敗，神好欣賞噶，我都有努力，神好欣賞噶。即係淨諗到耶穌就喺度，你唔使諗個樣喎，你唔使諗個樣，就係諗住神而家好中意我哋，好歡喜我哋。好啦，有人同我哋比較，唔緊要，但係我已經好過以前好多噶咯喎，我已經進步緊，我有進步緊。我有嘢總有啲嘢不及人，不過人總係有長有短噶嘛。嗰樣嘢我都有長處，但我長處有啲人仲長，我都唔緊要，我唔使全世界最叻嗰個。有啲人就想係全世界最叻佢先開心，唔使噶。即係好似咩白雪公主嗰、那個嗰、那個母后啊，即係要咧係要全世界淨係佢最靚佢先開心，使咩要最靚啊？靚已經得噶啦。咁有啲人話我就係唔夠靚咧，就係我希望夠靚啲啊。其實個人開心啊，咩人都靚嘅，開心。當你一人就比較啊，比較啲好靚嘅人，其實有好多靚人咧，即係好多係錯覺嚟嘅。點解係化妝嘅啫？真係㗎，好多你上網睇就知啦，好多係化妝化咗個樣出嚟嘅。其實你 P 圖嚇 ，P 圖 Photoshop 啊，即係執美圖啊。啊，美圖係啦。咁咧，其實如果你話啊，看下自己眼啊，都幾靚啊！有嗱，其實個個人都有佢靚嘅地方喎。一隻眼我都有靚嘅地方，感謝神。咁你咁樣睇咧，你就會覺得自己靚。但係你同嗰個明星比較啊，哎呀，佢啲好迷人噶。當你比較時係冇得比嘅。其實有好多人咧，濃妝嘅個樣咧，根本同佢本來樣係好唔同。咁我但係我又唔係話任何人有化妝嘅，哎呀，你嗰啲樣係假嘅，又唔係咁喎。其實咩嘢我都感謝神。失敗太多嘅，嗱呢個就先係比較，就比較以前我已經進步緊啦，我依家繼續進步緊啦。失敗太多唔緊要啦，我都有開始知覺，我有開始改變咯喎。總之我有改變嘅地方，我就感謝神啦。即一路宣告到自己嘅心係鬆，因為我自己試過做過呢樣嘢好多。我其實有一段時間俾嗰種壓住嘅感覺係好辛苦嘅，但係咧我一路話神咧係愛緊我，神中意我，其實我已經忠心，神已經喜悅噶啦。所求於管家係要嘅忠心，我個心就歡喜，我心就鬆啦。咁個人咧就慢慢咧一步一步越嚟越脱離，越嚟越輕鬆。一起身感謝神，哈利路亞！起身就係最容易嘅，起身嘅就開心咧更加容易保持。喺煩嗰陣變翻開心係難啲嘅，不過都一樣可以開心翻。咁喺煩嗰陣時候，你想變翻開心，有啲方法係得嘅，其中一個方法。深呼吸啦，好似鬆咁啲喎，即刻放鬆嚟深呼吸，可以哈哈笑，哈哈哈哈，耶穌愛我，哈哈哈哈。咁你話仲有好多問題喎，唔好睇嗰啲問題，耶穌愛緊我就呢樣係真實嘅，咁我就喺注目喺開心嗰度啦。好啦，別人控訴自己，誰能控訴神所揀選嘅人咧？神耶穌已經為我死咯，所以冇人能夠控訴，嗰啲控訴全部都無效嘅。只要我自己不要放在心上，我自己又不用控訴自己，我們總有不好的地方。其實我自己控訴自己都很多事可以控訴的，我都可以踩到自己，你這麼壞、啊、有沒有搞錯、啊、你這樣都可以這樣，我都可以這樣踩到自己，但是沒益處的，是吧？反而我們說我有改善，我已經悔改了，耶穌赦免我，感謝神，天上又為我歡喜了，感謝神。其實聖經很多這些正面的東西，希望大家看聖經，你可以用紅色的筆用啲 highlighter mark 住嗰啲咁嘅恩典啊 ，mark 住咧，你第時想揾呢啲恩典嘅説話咧，你就可以鼓勵自己啦。譬如一錯再錯嘅，重複錯誤嘅，咁你咪留意下自己點樣改善，有改善你就感謝神啦。如果成日睇到唔好嘅，我開始睇翻好嘅啦。其實我哋都個個人都有好嘅地方喎。感謝神，我有份工作；感謝神，我喺屋企瞓，我有張牀，我就有屋企人喺我周圍照顧我。我有弟兄姊妹關心我，咁嘅時候咧，我哋睇到好嘅嘢，嗰啲唔好嘅，我哋咪逐步改善咯。唔能夠一下改善，唔緊要嘅。以為神係成日數我啲錯，其實神唔係嘅，神係猛咁揾我啲好嘢。今日又揾我啲好嘢啦，我感謝神，我有讚美神，神又揾到啦，咁啊神又開心，就改變。點解人咁容易以為神成日抄啲唔好嘢？因為人就係咁嘅，因為世人就係律法之下成日抄人嘅唔好。但係神咧係成日睇到人嘅好嘅，神係有歡喜嘅。咁當然人唔悔改，神係會睇到佢嘅錯，會追討佢嘅罪。但係佢悔改，神就歡喜嘅。對唔住啊，呢個嘢走咗。俾人影響，咁就自己喺度話啦。神睇重我，人其實喺我生命中唔做到咩嘢嘅，
希望大家就日日咁做。其實呢啲全部嘅方法你都聽我講過嘅，即係讓個深層啊，深層嗰種傷害，俾人嘅傷害，俾人嘅踩低，完全因為耶穌而放低，因為耶穌接納我。雖然人哋話我唔好，但耶穌話我好，耶穌欣賞我，耶穌會補翻俾我，耶穌會祝福翻我。咁嘅時候咧，就將啲嘢放低啦。如果有放棄嘅心態，其實我生命好寶貴。嗱，有啲人話我想快啲死，點解咧？佢話好辛苦。但係我哋能夠生存而榮耀神咧，我有改善又榮耀神咯，神就歡喜。咁所以我哋有呢個盼望啦。嗱，行道上懶惰，懶惰慣嘅人的而且確係好難脱離嘅。咁咧，呢個係需要我哋去提醒自己嘅。有啲人勤力慣咧，佢係容易啲嘅。即係喺我嚟講咧，懶係好嘥時間嘅。如果我一日做埋啲無謂嘢咧，喺度即係嘥咗時間，我就覺得好無謂嘅。咁但係一個懶嘅人點樣改變自己可以勤力咧？就係我哋珍惜啊！我有做過呢啲好事，神係中意嘅。咁譬如啦，我留意一樣嘢就係，譬如我清潔啦，有時清潔完咧覺得好舒服喎。咁你留意下嗰種舒服嘅感覺啊！原來清潔完咁開心嘅，或者咧係做完一啲好嘅事咁開心嘅，咁就喺好做好嘅嘢開心嚟到鼓勵自己有呢種動力啊！希望大家都有呢種動力。我嚟講，因為我覺得太寶貴，神嘅恩典太寶貴，所以我係不斷想做嘅。即係我如果一係咧就係瞓覺，我攰我就瞓覺；一係走去打波，攰就走去打波喎。打完波我係精神爽嚟嘅，我就唔會攰一路咁攤喺度又冇嘢做，咁望住個電視睇下，或者上網睇下碌下睇下啲咩睇先。有啲人就咁啊，哇！有啲人真係逐個嗰啲信息咧係咁碌嘅喎，我睇喺車上都見到嘅，碌下碌下，係咁睇啊睇睇睇落去，我係一下子刪曬嘅，即係嗰啲無謂嗰啲信息啦，一下子全部刪曬。咁你個人性咧，我就會睇喎。即係你就同我講啊，用師我啲又想幫咧，咁我就會幫你。但係有啲群組咧就成日真係，嗰啲人真係得閒過頭，好早就開始做，好夜都唔瞓覺，好早就開始傳嘅咯，就你做落係咁啊就出曬嚟嘅喎。我睇都唔睇，即係有啲群組。不過我留低咧，就係可以有一日或者影響佢哋，或者傳一啲嘅信息啊。應做嘅唔做，咁我哋應做咪做咯。即係有啲應該做嘅，關心人我係做啦，禱告我應該做啦，有學習啦，學習點樣禱告啦。唔應做有啲咩唔好嘅習慣，譬如一路成日都俾手機控制嘅，我哋就處理，或者嬲咗人，我哋又處理啦，講閒話我哋處理啦。自暴自棄我們又處理了，如果有自暴自棄的情況，只關心成功注定失敗，什麼意思？經常都說我要聰明過人，我要好過人，我要什麼成功，我要什麼呢？這樣就會很慘的，很大壓力的。他這個講個人在自己自拍，可能自拍，哎呀，戴上眼鏡都是不夠漂亮，整一下頭髮怎樣才行，整一下，總是有些不滿意的地方。但是我們其實不用那麼注目一定要很成功的，而我們動力始終是四樣東西一起讀，神極愛我，神極愛我，珍惜自己，犯罪必破壞，遵從必蒙福。神很愛我，我很寶貴的，一定破壞，而遵從神一定蒙福，所以我就行神的路了。而在主裡面建立自己就會進入成功和提升了，處理罪唔俾人影響啦，有智慧同埋能力啦，珍惜我嘅生命，建立人，順從神，掌管前路，即係行曬神嘅路咧，成個生命就會提升啦。嗱，即係先咧，我哋就講到咧，啲人會失敗，但係而家我哋就話得勝嘅。我相信靠主可以得勝，耶穌係勝過一切，我唔使驚嘅。主補足我嘅不足，神有能力提升我嘅，而行動上我係行曬神嘅路，親近神，從聖經得智慧同埋P 就代表 pray 同埋計劃，我祈禱同埋計劃做咩？又跟住行出嚟 I， 又 evaluate 評估之後又再祈禱，即係時時要改善啊！點樣做得更好？點樣更加進步？喺屬靈上得勝，喺世上得勝，盡責同人關係啦。有啲人咧，佢同人嘅關係唔好，咁佢有啲話佢差好差，我唔同到佢好到。我哋做到些少都好啊，佢唔好，我做到些少，我關心佢，我已經係得勝。就算佢一路都對我唔好，但我同佢好嘅時候咧，
咁嘅時候咪得勝，盡一切責任做工啊，做到最好嘅，同埋咧有美好嘅見證。咁呢個就喺世上，喺靈裏面有力量，喺世上有力量。咁我亦都鼓勵我哋中間有想俾神用嘅人，我哋特別留意呢個擴張我的境界。歷代志上四章十節，亞比斯嘅禱告，求告以色列的神說：甚願你賜福與我，擴張我的境界，常與我同在，保佑我不遭患難，不受艱苦。神就應允他所求的。咁呢個我最特別講就係擴張我的境界。我哋當中有服侍嘅人，你嘅境界係咪去到盡頭咧？已經仲有冇得再發展咧？我哋每一個人都可以升一級嘅。我哋有冇一啲計劃咧？你一定有借先講個派喎。你冇個心咧，你就唔知道去咩噶咯。咁啊，日日翻工、放工、食飯、洗碗、瞓覺，咁啊，即係日日都係咁樣樣嘅啫。但係我哋一定去構思啦。神啊，你想我點樣提升咧？我雖然67歲，但係我都唔會想停喎。我已知道有啲人細過我好多已經退休啦。我啲同學啊，我哋同級同學咧，就一個個宣布退休啦。而有啲咧宣布有病啦。有些呢就有人代他宣布已經離世了，即是我們的同學呢已經個個呢就是一個個呢已經，因為已經進入一個即是我們年齡都不小了嘛。但我依然說我還有後面的路，我還想跑，我還覺得呢後面的路還可以更勁一點，即是怎樣提升呢？求神給我們智慧，每個人不同的，你的恩賜還可以發揮的。但有些人始終在哎呀好慘，好得失敗，我做不到啊，做不到啊，很多人就停留在這裡的。魔鬼很開心，但其實是不是真的那麼難出呢？有沒有試過滴那麼多出呢？待會我們在小組討論的時候講一下，有什麼位置滴那麼多出，你就試試繼續出。在這陣我們一起低頭禱告，主耶穌啟示我們，感動我們，求主耶穌感動我們。我們到底是活在失敗之中呢？抑或呢真的靠主耶穌踏上這個神的完美的計劃，一步一步提升，成就神托付我們的一切，行完神的路。主耶穌求你感動我們，每一個人你都問耶穌，耶穌我在哪件事上需要，你不要想著十樣東西，一樣神啊，你想，我想你改我的，你幫我改一樣。如果你想到一樣或者超過一樣的，你願意改的，我請你向神起身，你說神啊，我願意改這件事，我願意改這件事。並且我鼓勵你能夠開聲講出來給大家聽，去就是說神啊，我願意改這件事，求你加我力量。每一個都可以，不用怕的，有人開始先，其他就沒那麼怕了。有些很怕，有人我見到很怕，他以為你不一定要講的，你想講可以講的。我求主給我力量，我的細仔那次不關，比較 friend 啲。感謝主，感謝主啊！嗱，啲咁多對佢友善，嗱，繼續企喺度，繼續企喺度祈禱啊！啲咁多友善已經可以改善噶咯喎，仲有邊個？神啊，我願意點樣踏出，放膽去做。大家放膽去做，第一樣嘢，第一樣衝破咩？膽量。邊個都得噶，邊個都得噶，唔使驚噶。主要你嘅心中，神啊，我願意，耶穌，我願意。哈利路亞！每一個繼續祈禱啊，每一個繼續祈禱，主耶穌求你施恩祝福憐憫，提升我哋嘅生命，我哋點樣更高層次俾神你使用同埋祝福，更高層次踏出，脱離呢啲失敗，脱離呢啲。成日以為自己一定會失敗的意念，這個失敗的心態，神啊，我們脫離這個失敗的心態，我們可以有一個真的行出神的計劃的心態，一個成功的心態。你有沒有東西想分享啊？你想？我想改變自己，會提升的，越來越容易明白。好，感謝神，哈利路亞，感謝天父，哈利路亞，感謝耶穌，求主激勵我們的心，求主激勵我們的心，多謝天父，請我天父多謝你，多謝讚美你，因為你有滿豐盛的恩典，你有能力賜給我們，好想更新我們每一個。主啊，我們需要你，我們依靠你，求你感動我們的心，踏出失敗，
踏出失敗的心態，踏出捆鎖，踏出軟弱無力，讓我們有信心，靠住那加給我力量的，凡事都能作，我什麼都能夠做，靠住耶穌，凡是好的我都能夠做，一步一步的提升。神啊，你使用我們的生命，多謝天父，讚美天父，感謝天父的大恩，多謝天父的大愛，哈利路亞。